大家好，又翻嚟 KK， 翻到嚟主場又係講啲有啲唔開心嘅嘢。咁我哋廣東話有句俚語叫輸打贏要。咁點解講呢句説話？咁呢句説話唔使我解釋啊，大家好清楚。啱啱睇到呢段新聞，呢班人就輸打贏要，自己口口聲聲話當年買個的士牌啊幾多錢幾多錢，我唔拎去賣唔拎去炒。而家就蝕晒出嚟啦！咁當日你做咩唔買呢？科技一日千里，無人駕駛都嚟緊啦！你仲同我講呢樣嘢，嘥時間啦！其實香港的士問題真係香港嘅絆腳石，真係嘅好老實，好唔開心。點解？就係因為呢班人某啲講緊啦。有幾多個成日聽到我哋啲的士大佬服務好，我哋啲的士司機年齡有幾高，90歲都唔知揸緊部的士，我真係你敢唔敢坐？其實今日香港想解決呢個問題係真係困難嘅。我係老鬼當然我知咩叫白牌新一代唔識㗎啦，仲用呢啲字眼就已經睇到你有幾落後啦！你哋咁落後嘅嘢。你仲攞出嚟同人講，輸咗咪諗個計仔咯，想下辦法啦嘛，唔係淨係出嚟嗌，冇人理你㗎。今時今日，全世界都講緊網約車，你仲同我講打的士，無人駕駛都話有啦，你話係咪先？係咪呢個地球村生活㗎？你哋今日機械人都出晒嚟啦，中國啲機械人做運動會都有啦，你仲同我講呢啲嘢？真係你要收線，唔好影衰香港。香港唔係咁噶，香港應該係好好嘅一個地方，交通又方便，咩類型嘅交通工具都有。的士、網約車係其中嘅啫，知唔知？唔好攞呢樣嘢。咁點樣解決啊？好簡單嘅啫，其實香港而家考個的士牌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？筆試就得噶咯。嗱，呢個筆試唔容易考，點解因為佢好多古靈精怪嘅街道俾你剔咗。咁我想問啊，你揸住個車定揸住支筆咧？係咪車嘅技術、揸車技術好過揸住支筆嘅技術？今時今日又係啦喎。嗱，呢啲又輪到政府問題啦。做咩唔會改啊？如果你改咗呢樣嘢，就唔會而家你搞嗰啲的士台嗰啲而家又嚟緊的士台嗰啲咧擺晒出嚟，冇人揸，梗係啦。佢哋不嬲都唔要。話俾人知有幾支入息噶嘛，佢點會幫你做咧？好啦，又冇新血咯，梗係冇啊，點會有啫？你就係考個牌都咁艱難，而家剔，你唔好以為剔呢啲嘢好簡單喎。香港好多街道你識唔識先？今時今日去一個地方係咪仲要攞住個地圖先？以前我揸車嘅年代真係有個叫《地圖王》呢本書噶，你哋可能唔知咧，搵翻張相俾你睇下。呢張就係《地圖王》，當年出咗好多年啦，都要淘汰。咁間公司做咩？咁你話俾我聽啦，你一定要進步啊！唔該你哋進步一下啦，仲喺個窿裏面坐井觀天食老本冇噶啦！今時今日唔好怨天尤人啦，做好你自己啦，唔好真係鬧我哋啲客人啦。我哋俾錢你提供服務，你有權唔做呢樣嘢，但你唔可以真係鬧人。呢個我就最緊要，所以解決個問題。首先最簡單，揸的士揸任何網約車都好，你個牌個人牌，你將個考牌制度放寬啲，唔好話放寬啲根本今日上的士，你問的士司機有幾多個會知道全香港地址？我哋香港的士你應該知嘅喎，有新界的士，有九龍的士，九龍又話唔過香港，香港又話唔過九龍，全部拒載嗰啲，你知唔知有幾多？今時今日邊有啲咁嘅嘢㗎？仲香港有幾大？仲未講大嶼山仲有的士，係咪？一個遊客嚟到香港，佢邊度知咁多的士啊？所以呢一樣嘢政府唔該你啦，搞佢啦，唔係淨係話個牌價人哋幾多關唔關注，嗰啲冇得揀㗎啦，過咗去㗎啦，你輸咗就輸咗㗎啦。頭先嗰句説話咯，你唔認輸啊嘛，咪輸打贏要咯，俾晒你好唔好？冇可能㗎。唔好傻啦自己。好啦，KK今日唔講啦，講起呢啲嘢我都好嬲。
我自己預翻晒自己交通時間，我就好少坐，所以我都唔會需要，大概我都唔需要呢啲服務。你處理到你嘅時間，你大把公共交通工具啦。好啊，歸根到底，今日唔想嘥太多時間講呢啲又係重複嘅話題。不過我希望佢盡快解決，唔好成日嘈冤巴閉啊！輸咗就輸咗啦，輸咗咪諗下自己喺邊度輸，咪再自己爬翻起身咯，係咪咁講？全世界都係噶啦，啲人啊，唔係你要晒呢㗎，咁冇可能嘅事嘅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世界好啦，今日係咁先啦，拜拜。